至於係咪呢度咧，我唔知。不過佢講順德嘅嚇，鱔一隻或者鱔兩隻。湯豬肉都好食。係啊，佢等於咩咧？慢煮你就當如係乜一定係要配個豉油嘅。太肥嗰嚿你唔好夾係㗎啦。就算呢啲瘦嘅咧，都糯米飯。我諗我哋啊，今晚都未必食得晒啊！真係今晚。咁鬼大份量嘅，佢啲花生粒，佢呢個咧就係牛初乳啦，咁有趣嘅喎。佢順德都唔見多有嘅，好似係，但係佢咁樣整好嘅。因為另外咧仲有呢個咧就係雙皮奶啦，你淨係睇個面頭呢一浸已經知道得㗎啦。係啊，唔會輸㗎啦。個巢皮啊嘛，一定係要。今日係假期最後一日，我哋去番禺食燒鵝。依家已經中午12點半啦，唔知講唔講得切人哋2點關門嘅。仲要去到再算啦。快好多係真係，快過喺東風路咁樣屈出嚟。江灣大橋又唔塞車喎。今日假期最後一日，今日冇塞車啦，對面都冇塞車啦。之前排晒隊入去啊嘛，而家。要睇梁朝偉。呢度啊，400蚊一方啊，一日搶晒嗰次話啲人。4萬蚊啊！係啊，所以一日咪搶鬼晒咯。假期最後一日啊，高速仲係免費嘅。我哋就係去個番禺嘅啫，就係。係啦。唔係去好遠嘅。係。廣州遠啊！哦，都10公里喎高速。要行10公里高速。我哋而家咧仲有10零分鐘就到番禺，今日超級順啦，因為嗰啲翻工嗰啲人又唔喺度啦，唔塞車喎嚇。係啊，有啲人出咗去玩啦。從我哋着車開始去到都係要用半個鐘㗎，半個鐘去到番禺喎。係啊，完全冇塞過車。完全冇塞車，真好。所以都幾多車㗎。係啊，高速翻嚟多車。因為免費啊嘛。咁仲有10分鐘就到食燒鵝嗰度，應該趕得切㗎啦。1點鐘去到。佢2點鐘收工嗬。係啊，咁我哋啱就有部分人走咗，咁樣就可以有位啦。啲時間啱好。喺呢度280萬起啊！大房4層啊，4房啊。呢度應該係南站咁上下。嚟到大夫山啦。哇，開得半個鐘到嚟到啦，超快啊！我哋又嚟咗食中午飯呢個地方啦，就係呢度啦。上次係嘛？今日落雨，可能冇咁多人喎。哇，好多位啊！咁佢哋呢度好有趣啊！你2個人都係擺張大台嘅，呢邊有細台。啱啱好鋪緊嗰張，就係我哋啦。呢個勁啊！不過我哋今日食唔到啊嚇。上一集咧，我哋咪撞到阿姑姐姑丈嘅，佢又講過啊嚇。桂花禪蒸鴨，至於係咪呢度咧，我唔知。不過佢講順德嘅鱔一隻或者鱔兩隻。哇！不過今日唔食啦，下次。我哋今日食燒鵝。咁燒鵝咧55蚊一例，101蚊半隻，218一隻咧。睇見一個本地好知名嘅汽車博主，咁咧佢同佢先生去香港坐高鐵翻廣州，嗰位女博主好知名嘅，就忽發奇想話喺西九龍高鐵站食燒鵝，食咗500幾蚊一例，香港西九龍啊，500幾蚊，不過就港紙嚇，咁都係嘅。呢度咧就55蚊一例，係218蚊半隻，2隻仲貴過，仲冇香港一例咁。西九龍高鐵站啊，講清楚先，嗰度係特別貴㗎嚇。仲有燒排骨48蚊，呢個又好食啊！呢幾個呢燒味都好食啊。花皮燒肉48，人多嚟就好啦。咁我哋咧就仲有嗱呢個五指毛肚蒸雞，人多啊，呢啲唔食啊，唔俾走嘅。呢個又係必食㗎啦嚇。白切雞、燒春雞呢啲都不講啦。哇，連呢個家鄉煎蛋都有15蚊係半打，
又或者山楂豬手，中意食豬手呢個都好嘅。我之前有見有人食過嘅，都唔錯。通常咧都係一啲家常菜啦，譬如咧過橋豆腐幾有趣，28蚊咁啊，個豆腐擺喺中間，嗰個蛋就喺兩邊，肉餅就喺下邊咁嘅咯。仲有羊尖椒都好食嘅，38，我記得係有皮炆火腩38。魚蒸汁魚一定要有春嘅時間，同埋蒸大包，哇！呢度好多嘢食啊！仲有呢個都係啊，松子鱸魚，寫明一定係鱸魚啊，78。呢啲叫功夫菜，全部都係功夫嚟嘅呢度。你睇下，我哋仲有啊，仲有缽仔禾蟲，早排咪食過禾蟲嘅。呢啲時候禾蟲啊，未必係最靚嘅，反而先勁啊！呢個係隻貓都覺得腥嘅東西，叫魚腸，但係佢落咗柚皮煮咧，就應該去到啲腥味嘅啦。一燒鵝仲叫咗咩話？炒糯米飯係啦，同埋嗰個叫做炒嗰個咩話？嗰個湯係湯啊！咁啊，因為夫人已經徹底好翻晒啦，但係咧就太熱氣嘅就都係可免則免咁解嘅啫。講得出食燒鵝就冇事㗎啦嚇。汁排骨都有，冇叫到。哦，咁啊糯米飯係幾好嘅。今日咧我哋係幾點鐘出門口？12點鐘先出門口係嘛？12點幾咁啊！唉，忽發奇想就過嚟呢度食。最初咧我哋嘅諗法咧就係華夏大酒店食自助餐嘅，咁但係咧好彩醒目打電話去問㗎，冇位，咁啊留翻下次嗰個冇問題。咁點辦啫？個心囉攣。華夏大啲隨時都去得㗎嘛。咁個心囉攣，不如食下燒鵝。其實早兩日已經想食㗎啦嚇。不如揸車去番禺試下佢啦，趁住高速仲免費咁樣。一查好快半個鐘頭嚟得到啦，真係好爽啊！平時如果廣州交通係咁啊，哇！真係不得之了好到，但係呢個係冇可能嘅。先上嚟嘅就係湯，咁啊湯梗係快手啦嚇。仲有呢個勁啊，呢個係豬踭。大家飲湯中唔中意食渣㗎？咁呢個咧就霸王花豬踭湯。兩個人點飲啊？食唔食打包啫嘛，係咪？個面頭咧就好多係豬踭嗰啲，你冇睇佢咁肥嗰啲，其實係豬踭嚟嘅，煲咗好耐㗎啦。下邊咧就係霸王花各種，喺呢個時候燒鵝都送埋嚟啦。我哋要一例咋，冇要半隻啦嚇。嗱，55蚊，抵唔抵食？我先飲啖湯先。豬踭得唔得？得。嗰啲哇好熱啊啲湯，嗰啲霸王花咧清熱㗎。霸王花。煲湯豬肉都好食。係啊，佢等於咩咧？慢煮你就當如係，咁啊一定係要配個豉油嘅。太肥嗰嚿你唔好夾係㗎啦，就算呢啲瘦嘅咧都唔會太韌，但係肥嗰啲咧亦都唔會太肥，非常之好嘅。同埋咧要夾啲霸王花，或者粟米都得嘅。咁佢係電魚粟米嘅，唔係成盤都係豬踭嚟嘅，成盤豬踭就俾到你都食唔到啦。呢啲粟米咧就好好食嘅。咁啊粟米咧佢煮佢就甜㗎嘛，煮咗啲湯咪又會有少甜咯。跟住啲豬踭啊咁啊似咩咧？似我哋去食嗰個粽啊，台山粽啊，或者果蒸粽嗰啲豬肉咧，差唔多咁嘅感覺。佢係能夠咧做到入口即化嘅。我最初都擔心嚟到會唔會收工啊？好彩唔塞車今日，好好食啊豬踭。哇！燒鵝好食。燒鵝好食啊？個燒鵝滿意，因為太耐冇食過呢啲熱氣嘢啦，係啊。睇得出好靚嘅燒鵝。咁我哋面前見到呢啲豬踭湯啊，或者燒鵝，其實呢度啲魚都好靚㗎。係啊，嗰啲湯咧咁啊豬肉味啊，紅蘿蔔嘅甜啦，粟米嘅甜啦，再加埋嗰個霸王花好夠味。同埋咧，如果外地遊客咧嚟到廣州嚟到呢度咧，都係要飲湯。咁佢哋咧想飲西洋菜，不過其實西洋菜依家唔係最好嘅時候嘅。而家霸王花開始飲，霸王花都好味。湯嘅飲落有啲熱力直入嗰個五臟六腑，非常之舒服。多梅花。快啲嚟啊！
咁鬼大碟，我以為一碗兩碗咁啫喎，咁大碟喎。炒糯米飯。呢個係生炒糯米飯。嗯。都幾多人叫嗰個。我感覺咧就好家常嘅味道。喺屋企煲嗰啲湯咧就係咁嘅味，一模一樣。而家呢啲好飲啲啊。嗯。煤爐煲啊。嗯，哦，即係煤爐慢慢煲。係啊，你攞電飯煲啊，焗唔同味啊。嗯。咁係，尤其係豬踭，你太急煮咧唔好嘅，係要有啲煤爐慢慢煮嗰種感覺嘅。因為煤咧，佢發熱耐啊。夾嗰啲霸王花喺個底嘅。嗯。清熱。幾膠？幾膠？仲有長地。下邊係啲霸王花嚟嘅，就係啲眉豆。我想夾嗰嚿肉啫，但我唔敢夾咁肥嗰啲，少肥。不過唔怕嘅，你唔食啫係嘛？一嚿咁，喂大佬肥嗰頭咪唔食，冇所謂嘅係咪？咁咧嗱呢啲咁樣擸住啲肥嘅，哇非常之好食嘅。佢原先已經唔會太鹹，因為近肥肉㗎嘛。咁你經過咁長時間嘅煮，咁咪更加唔會太肥啊嘛。咁咪就哎呀，我怕負擔大，咁咪唔要咯呢嚿，係咪先？觀眾咧又會話：喂，我屋企點樣煤爐煮啊？咁其實仲有辦法嘅，但係你要識用先得。就係用電嘅壓力煲啊！我媽現時係用嘅，而家係爛咗。電壓力煲就可以。煤氣爐都得，慢火要。早幾日咧，我有個影片出咗街食禾蟲啊，咁咧就有觀眾問啦，即係你話去邊度仲有得食禾蟲或者係鹽和味龍呢啲咧？就係呢度中村三寶。咁至於中村邊三寶，你自己搜索下，我唔敢喺度講啦，費事出唔到街。咁啊，和味龍虱啦，我哋會叫龍虱嘅。蟬啦，專頭亦都會係蟬炆鵝啊，一隻嘅就得。呢季節啲蟬都可以喎，應該。未到啊，應該。唔知啊。夏天啊，要好熱嗰陣啊，嗬。係啊，即係喺度叫啊嘛。今年啲氣候好奇怪，今日咁。老婆仲要着件外套先得，平時5·1之後都已經好鬼熱嘅。飲完湯，隻燒鵝，中村三寶嗰個橋底啊，唔知係咪呢間啊，定係呢間嘅？有點仲有打包嘅，好大一部。應該係呢間，因為我睇某位本地知名嘅博主。早排食過嘅，即係我啊，梗係唔敢食啊！唉，講出嚟都出唔到街嗰種嘅。嗱，呢啲係正常㗎嚇。嗱，你覺得呢個似咩？我唔敢講㗎嚇，我真唔敢講㗎嚇。佢哋出唔到街。呢啲係魚嚟嘅啫，呢個係燒排骨嚟嘅啫，呢個燒排骨嚟嘅啫，呢啲呢個雞嚟嘅啫。咁啊呢個啊用吊銷嘅辦法添，我而家見到呢個係2斤300蚊。接落嚟個燒鵝好期待今日主角啊，我都仲未食啊，食件燒鵝先。嗱呢個位置咪靚咯，一定咧係有少少汁喺下邊嘅，浸住少少，但係你又唔好浸晒喎。咁然之後咧就點少少汁。嗰啲係酸梅汁嚟嘅，你都唔算遲嘅，而家嚟都仲有嘢食啊嚇！而家點半鐘啦，咁通常呢啲餐廳係咁嘅，通常啊我只能講係廚房就2點鐘收工，嗌客人食嘢咧仲可以繼續食，你食到幾點都冇問題，就唔好太離譜就係㗎啦，咁嘅咯。咁啊或者會提前叫你埋咗張單先，都唔出奇嚇。咁我試下燒鵝啊！哇！個皮好脆，佢係脆到好似紙咁薄㗎，
一咬落去就化開嘅。咁然之後皮下有少量嘅脂肪，跟住就到肉噶啦。咁啊再加埋少量嘅酸梅汁，幾好。唔錯。至於交通路線就方便咧，咁緊先同大家講啊！揸車啊，39分鐘，點解要咁耐嘅咧？如果係公共交通工具咧，46分鐘。點解咧？南站塞車原來。咁啊呢度都有地鐵站嘅，中村或者謝村地鐵站喺呢度過去10零分鐘就到㗎啦。因為其實呢度離廣州南站係好近嘅，可能佢塞車啩，我估。我哋而家喺呢度，咁你廣州南站就係咁樣上去啫嘛，嗱一陣就到，幾近。不過可能塞車嘅。我哋繼續食啦。我想試下個糯米飯啫。糯米飯。我諗我哋啊，今晚都未必食得晒啊！真係今晚。咁鬼大份量嘅，佢有啲花生粒，有啲葱。幾多人叫係。夠未啊？夠啦！我先入嚟嘅時候咧，睇見人哋叫個炒飯點解個色水咁樣嘅？係糯米飯嚟嘅。呢啲天氣凍凍地咪好啦。炒糯米飯，幾好大。可以啊，唔會太黏口，但又唔會唔黏口。佢啲米係混合過嘅，有啲好黏啊，黏到好似糊咁嘅。咁咧？仲食到有飯嘅質感嘅，可以啊，有啲臘腸，唔錯。你點知道有冇位啊？老婆講緊，仲係出門口咧，佢仲好似嗰粒麻薯，即係上次喺三號買啲仲食緊啊嚇。食咗咧有少少飽，咁啊但係你唔知道有冇位啊嘛，一又驚冇位，二又驚人哋收工。好在。冇位你揾埋我，位去。係啊，冇位你又再揾喎。等好啊，定係走好咧？又唔知喎。好在。我繼續食呢個，呢抽肥咧唔要，我唔敢食太肥嘅。點少豉油。而家咧好多遊客啊嚟到廣州咧，都識玩識食嘅，交通又方便。早幾日先同大家睇過啫嘛。你坐高鐵嚟又得，你坐城軌嚟又得。咁啊一來仲有其中一個大原因就係嗰啲飛機貴啊。咁原來咧5.1節當日啊嚇，廣州地鐵又破咗紀錄啦，係中國嘅歷史第3高。中國咪即係世界大佬。咁應該都係啦嚇，1239萬一日。因為全世界最犀利嘅就係北京、上海、廣州嘅。係啊。係咁樣，咁你破中國咪即係破世界咯。仲刺激嘅就係咧，大家其實都有睇新聞，我哋都唔需要話遮遮掩掩。其實就喺5.1節之前咧，地鐵出咗一個比較大嘅事情㗎。咁啊當然啦，冇任何問題，最尾即係冇任何人受傷。但係咁樣咧都執得到嗰嚿咁嘅嘢入去地鐵咧，嗰啲安檢真係要打籮柚啊！大佬安檢其實係將啲錢打埋落去地鐵裏邊㗎嘛。咁啊還好啦，即係好在有市民都幾英勇嚇。唔知大家知唔知咩事啊？我唔喺度多講嚇，係自己上網查辣椒水咯，我只能講嗰種。官方都有通報㗎。呢個人係邊個站啊？體育西站單日50萬人次，50萬，哇！一個地鐵站50萬人。係咯，我奇怪嘅，你按道理應該廣州南站最多人㗎啦，又唔知啊。因為佢計實啱嘅，因為拍卡過㗎嘛，佢仲要唔計坐車經過嗰啲喎，佢係出入站啫喎，真係犀利。
但係你如果計廣州嘅人係4000幾萬實時人數，高得地圖一睇啊！4000幾萬。係啊，即係4000幾萬人喺廣州。係啊，佢可能係啊，包括咩南站啊各種即係出入咁4000幾萬，包括埋南站都不得了啦。個人數統計啊，單面啦。係啊，北京路上下九天河嗰啲城市。我哋都淨係去咗北京路，因為北京路我熟啊嘛，我知道點樣走啊嘛。我又去北京路嗰啲係啊，北京路都冇乜嘢行啊，嗰日都。係啊。人太多啊。因為嗰日去天河啊，係演唱會啊，各種疊加。全部堆埋一齊，繼續食。佢呢度有幾個廳嘅，呢個係邊廳嚟嘅？哇，都仲咁多人嘅喎。嚇，2點收工啊！2點收工，佢收工啫，我慢慢食㗎嘛。廚房唔出菜啫。係啊，即係廚房唔出菜啫嘛。好飲啊！今晚都食唔晒啊！我食多件燒鵝先啦。嗱，呢件好嘅。番禺中村呢邊係好多嘢食嘅，即係除咗啲奇奇怪怪中村三寶以外咧，大件夾抵食。最滿意係個湯啊！可能因為啱備完啦，好鬼舒服啊！飲。米飯幾好啊！佢唔會話好硬啊，裏邊啲配料咧又唔會好硬喎，啲米又唔會好硬嘅時候咧食咧，你會攝到嗰啲牙牙肉咧好痛㗎，我係唔中意咁樣嘅，佢呢個唔會嘅，幾好。我老豆啱咩員工啊，啲多料頭。屋企自己煮嘅梗係料再多啲嘅，咁外邊通常就係臘味啦、花生啦、芫茜啦咁咯。放多少少芫茜。多啲咁多芫茜就好好。蝦米啦，因為火力全開啊，真係食唔晒啊嚇！打包啦嚇，打包啊！湯啊飲一啲咁多，其實一人已經飲咗好多碗㗎啦。仲有咁多可以打包就今晚繼續食。咁燒鵝有啲唔使打包嘅，咩頭啊頸啊嗰啲不必㗎啦。55蚊就抵喎，一例。哦。最主要係新鮮啊。呢個係一例啊嘛，係嘛？係啊。佢啲皮係脆卜卜㗎。係啊，個皮好脆。隔夜燒鵝啊，邊度脆皮？最尾埋單係呢個價錢163蚊，咁啊今晚仲有得食㗎嚇。163蚊啊？163，冇錯。山堂飯店唔錯。哇！諗唔到個天咧落雨喎，去。都未飲得晒。我哋睇下去邊度行下先。而家就出發過去沙灣古鎮，咁喺度揸車過去20零分鐘。其實諗過咧去三寶，早排先去過三寶，去乜鬼三寶啊？唔去咁多超市，成日去超市。係。我屋企個雪櫃已經擺唔落啦。商場。係啊。因為就吉之島嗰個商場。係啊，咁就去我哋去沙灣古鎮睇下先。我哋之後食嘢就喺呢度山堂飯店嚇。番禺咧就食燒鵝啊，幾新鮮嘅，老實講。同埋今日都幾好，唔係好多遊客，啲遊客可能已經翻歸啦。係咯，今日算大雨。而家去嗰個叫咩就冇咩，就可能冇咁多人啦。邊度啊？北京路。唔係啊，嗰個天河長隆啊。哦，叫落雨絲濕同你去長隆。睇下啲動物喺度揼雨啊！哎呀，250蚊一個月啊，停車費呢度。係咪呢度？哇，咁經濟啊！2蚊一個鐘。真係經濟啊！而家外邊氣温23攝氏度，完全唔似初夏感覺，呢次春天嗰種嚇。雨紛紛嗰種感覺。係啊。春雨綿綿，最好眠。通常呢天氣咧落雨咧就係好大、好大、好勁嗰種嘅，但係今年真係冇。到上邊咪東新高速咯，一路去咁你去到番禺啊、中山啊都到得到嘅。今日高速免費嘅，回程啊都多車㗎。我哋先頭啊喺市區反而冇塞車啊，上到高速反而多車啊。通常啊放假都係咁㗎啦。但係咧，我哋面前見到啲小車就免費咋，好似啲大貨車嗰啲係唔免㗎。
除非你係拉嗰啲嗰啲農產品，佢仲有規定點樣邊種㗎？係啊，冇稅收嘅嗰啲。咁就得呢啲唔會免嘅，絕大部分都免唔到嘅。係啊，佢有好嚴格嘅規定。哇嗱，上邊咧咪就係高鐵咯，係嘛？唔知幾耐一班高鐵啊？1分鐘一班。離譜，仲密個鐵路貨車啊！地鐵。廣州南站1分鐘一班高鐵啊！1分鐘一班高鐵。發車啊，頻率係。哎呦！成個中國最密車係佢。咁中國最密車都係世界最密㗎啦。應該係啊。應該係啦。因為地鐵，因為高鐵都好誇張，廣州。得咁多人嚟廣州嘅咧？飛機咧就排唔到。係。飛機但係都係前面嗰幾位嘅。係。即係客流啊、吞吐啊。哇！今日天氣真是不怎麼樣。其實我哋出門口嗰陣咧都冇變化㗎天，雖然係陰天。不過呢種天氣係舒服啲嘅。舒服啲嘅，老實講啦。係。即係個人啊，冇咁攰啊。冇咁疲勞。冇咁疲勞啊！其實天熱個人係好疲勞啊，乜都唔想食嘅又。冇胃口啦。冇胃口嘅。飲得水多啦，因為熱流得汗多啊嘛。係啊，出街又曬啦，又曬又一唔係飲凍水，係啊，樣樣都而家飲都唔飲凍水嘅，飲熱湯。但係到之後飲熱湯幾舒服啊嚇！人多啊好啊，係人多呢度再叫多個燒排骨啦，或者蒸條魚啊，或者咩真係4個人都得嘅啦。係啱先咁樣個女嚟埋都食唔晒。食唔晒。均40蚊到咧呢啲。哇！你喺前邊呢咪大夫山咯？哇！大夫山好靚啊！不過落雨踩唔到單車啊！係啊，唔落雨都踩唔到單車㗎啦。左邊係大夫山。大夫山。其實我哋就係圍住大夫山行啫嘛。係啊，好靚啊！大夫山都踩單車。點踩啊？唔落雨都踩唔到啊！唔落雨踩唔到你。傻嘅。我記得嗰時我哋去大夫山踩單車幾嚿。哦，嗰陣係04年喎，而家26年喎。係啊。嚇！2個人1部單車。係啊。嗰啲前後嘅。嗰陣我仲1個星期踢2場波咁嘅喎，2個鐘頭波咁嘅喎。踩到一身汗，後期再去踩唔喐啦，踩唔喐啦。感覺離開咗大夫山又好似冇咁多雨水。好多貨車嘅。好多貨車。哇！因為佢哋高速唔免費㗎嘛，全部都係行啲國道嘅，慳錢啊嘛。另外咧，呢度啊已經係好近大夫山嘅。如果係真係嚟大夫山遊玩咧，喺鏡頭嘅右邊，我費事拼過去啦，都係會有好多餐廳，咩燒雞飯堂啊嗰啲咁。啲後生仔喺度。哇！依間都可以喎嗱。有粥腸咁嘅喎。綠衣美食。哦。跟住橫江村呢邊。番禺咧好多時嗰啲美食喺村入邊。通常都係。跟住咧抵食啊，大件咁樣。哇！嚟到呢邊咧已經唔見晒啲雨。係啦，冇得雨啦嗱。係啊，呢邊係冇落雨，唔係停雨啊。冇落雨啊。嚇？咁奇怪嘅。係都唔奇怪。啲山。山腳咪易落雨咯。可能。啲山好矮嘅啫嘛。係咯。都唔係好高嘅。唔算高咯。繼續行就係。嗰度有燒雞啦，你睇。通街都係燒雞嚟嘅。嗱，呢度上邊又係農莊啊，記住嗰啲。嗰度係滴水岩公園係嘛？係嘛？我估嘅就唔知係青羅路啊嘛。好多㗎番禺。匿埋㗎。洗車檔都有喎。咁啊，仲有幾分鐘就沙灣古鎮㗎啦。我哋喺前邊呢度轉右。嚟到呢邊冇落雨，幾好。先諗住落雨啊！咁大雨諗住中途轉去吉之島啊、沙姆啊、商場啊嗰啲嘅啦。勁路遠啦呢邊。梗係呢啲戶外好啦。咁喺整個大灣區咧，最多水牛奶食咧，一個就沙灣古鎮。我想食啊！係啊，第二個咧就係順德啦。呢度亦都係會有好多私房菜，就係譬如前邊呢個啦。
裝衣小廚。嗱，食飽飽咁又洗架車走啦。廣州人就係咁噶啦。廣州人買架車咧，唔係為咗去炫耀嘅，其實最主要係去揾食嘅啫，同埋即係兩樣揾食咯。即係真係第一個就係謀生啦嚇，第二個就真係揾食咁解。咁啊呢度就其實就算係沙灣古鎮入口嚟啦嚇，一入嚟見到有賣西瓜嘅，係村嚟㗎嘛？村嚟嘅。有啲村民自己嗰啲屋啊咁咯。沙灣好啊！沙灣就姓何嘅嚇。大姓啊！大姓。300幾米左右。係啊。村屋啊，各種都有㗎啦。不過附近都有啲產業嘅，先我哋已經見到修車啊，好多啊都有。支持新能源，關於汽車嘅產業，好多都係呢啲。係。咁啊，唔係淨係沙灣古鎮，沙灣古鎮固之然出名啦。嗰個旅遊啫。嗯。旅遊嘅佢嗰個 GDP 唔會好高㗎。係。基本都係要靠啲工業啊。但係你又唔可以淨係靠一樣啊嘛。啊！南門停車場係一個最佳選項嚟㗎嚇。一睇前邊已經係沙灣古鎮嚟㗎啦。咁呢度係車位二門嗱，有一個出嚟啦，點會唔會？係啊，出緊嚟啦。5蚊一部。5蚊。1小時。一輛咯。50蚊。5蚊一個鐘啊！5蚊1小時。350蚊一個月。係。到沙灣古鎮啦，咁都有一段時間冇嚟過啦嚇。趁住今日過嚟行下，幾好嘅天氣。嗰種我以為自己好似嗰啲劇集咁穿越咗翻去古代，係突然間行出嚟嘅喎。嗰啲係嚟影相，租嗰啲衫咯。係啊。化埋妝咁成個套餐。甚至乎包埋攝影師。話説沙灣古鎮係玩咩嘢？佢呢度咧係有好多舊屋啊、古屋啊，係明啦、清啦、民國時期嘅古屋嚟㗎。咁其中咧就以呢個劉耕堂啊、何氏大宗祠就作為呢個典型嘅代表啦。我哋見到啊姐姐就以為自己穿越咗啫，其實你行到啲古建築群裏邊咧，都係會揾到呢一種感覺㗎。咁另外咧，我以為冇乜人㗎，其實，但係諗唔到嚟到都咁多人㗎噃。沙灣呢度啊，魚米之鄉啊，亦都係咧廣東音樂嘅發源地嚟嘅。雨打芭蕉啦、賽龍奪錦啦，咁啊都喺呢度誕生嘅。咁如果再早少少嚟，早2個星期到嚟啦，仲會有飄色睇添，即係3月3啊，就懶啊嘛，就係翻咗去龍津路睇咗佢算，望咗2眼咁就算啦。3月3佢呢邊有嗰個咩㗎嘛，又有嗰啲叫咩係咯，咪係3月3北帝誕咯，北帝誕度仲有啲咩玩啊？有素食㗎啦。平時閒日咧就係旅遊團嚟嘅，一團一團咁帶過嚟。咁啊到依家咧就多自駕遊嘅遊客，咁嚟呢度做咩啊？咁啊梗係食下啲番禺美食啊，主要咧就係雙皮奶啊，或者薑埋奶。嗱嚟到呢度咧就一定要講係薑埋奶，就唔好講薑撞奶。係。呢邊嘅叫法就叫薑埋奶嘅，冇錯冇錯。咁啊，仲有警察先生巡邏嘅，安全絕對係有保障。因為仲有牛奶燕啦、碌鵝啦，各種都有嘅。喜歡嘅話咁就呢間啦，呢間我哋都食過，其實幾好嘅都。東安蒸豬又有蒸粽，哇！呢啲粽幾靚喎。講到實㗎。15蚊2條，呢邊係蒸豬肉，咁啊仲有雞仔餅。呢啲係叫老婆餅定雞仔餅啊？仲有葡撻添。老婆餅、雞仔餅老婆餅，老婆餅。面先至係雞仔餅，仲有沙灣大餅5蚊1包。呢度可唔可以落車入嚟喎？粵 A 牌喎，勁喎，魚皮朵添。有辣有唔辣啊嘛！雙飛欖即係咩咧？大福餅、沙灣大餅5蚊1包，
沙灣特產，到今日咁多人啊，多咗一個民宿添喎，幾企理添喎，仲要呢一次咧咁啊，仲係疫情期間，真係冇地方去，咁點咧就揸車嚟呢度行下，但係個老婆咧就冇驗核酸啦，有一次漏咗一日啊，24小時核酸就俾入去啊，咁最尾結果係點咧？就嗰個姐姐就話：是但啦，快你喺後邊行快啲入咗去，咁就算啦。咁嘅，依家就梗係唔使啦嚇，都係當時一個唔知算唔算係記憶猶新嘅街市喎，千層糕、薑汁糕、馬蹄糕，1分糕㗎啦，全部廿。仲有嗰個黑芝麻糕啊！仲有蔗汁添，往前行啦，繼續往前行就係沙灣古鎮裏邊㗎啦。咁有兩個辦法遊玩嘅，第一個你買飛咧就可以去參觀嗰啲堂咯，咩流耕堂啊嗰啲咁嘅。咁啊，如果你唔買飛嘅話咧，就直接入去啲餐廳周圍行下食下咁就得㗎啦。63蚊一隻泰國榴蓮，會幾靚，整到，哎呦！立底嗰啲糖啊！哦，小朋友喺度吹。哦，小朋友喺度吹，阿姐姐就幫佢整。所謂天有不測之風雲，先頭仲講緊冇落雨，而家呢度就咁大雨啊！前邊呢度係一個餐廳嚟㗎，我之前食過嘅。點講咧？好特別啦，好特別，係好特別。食啲古靈精怪嘅餸，我都唔記得食咩餸。食雞好似係。行啦，我哋呢啲天氣都幾有趣啊嚇！我哋原先就係諗住嚟行行，食個雙皮奶咁啊！雙皮奶如果你唔想話行咁遠，前邊奶牛皇后就已經得㗎啦嚇。鴻福酒家係食粵菜嘅，仲有爬金山番禺爬金山800年啊，流傳咗。因為米之鄉啊、番禺啊呢邊係好多嗰啲魚啊，擺喺嗰度上邊滑落去下邊煮咯。落雨咧，其實都幾多嘢玩啊！佢哋係會有集市㗎。咁同埋有呢個咖啡節啦，呢個咖啡節勁啊，真係撞住好日子啊嚇！原先咧我就話呢個咖啡節係一定會好失敗，因為會天氣好熱啊。咁啊，從上星期3面開始喺度做，喺廣州好多地方都會有㗎。其實前邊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分會場嚟，應該係。但係咁大雨喎，哎呀！就喺晒呢度等啊，唔停雨咯嚇，喺度避雨啊，包市咖啡添。好黃喎嚇，其實又幾浪漫嘅。嚟到呢度咁樣落住雨，哇！嗰個沙灣皇后好多人。啊，唔係喎，坐喺上邊食都幾過癮喎。喂，樓頂上邊喺個騎樓望落嚟，好多人啊，仲帶埋個狗嚟添。咁啊，沙灣奶牛皇后就嗰個黃秀田係嘛？呢度仲有一個集市添，不過可惜啦，落雨，剛好落雨，俾錢㗎。呢啲就係要付費參觀嘅項目嚟㗎啦，呢個音樂館。咁啊睇到我先頭所講嗰啲廣東音樂咩雨打芭蕉，就喺呢度創作㗎咯。而家就好似依家咁啊，啲雨水咁樣打落啲芭蕉樹上邊。哦，個意思係咁樣，老婆就話佢係睇嗰啲典故啊。佢哋呢邊嘅祖先咧就叫佢哋啲後輩就唔好從政，咁好從政有咩玩啫？唔係音樂就係食㗎啦嚇。咁啊呢度咧就主要係玩音樂嘅。呢一個面前咧就係沙灣廣東音樂館，咁啊呢度係要付費㗎嚇，呢度要付費嘅。有番鬼涼茶喎，飲冇理由番鬼涼茶唔飲雙皮奶㗎係嘛？薑撞奶雪糕都有15蚊，幾有趣喎呢個，新開嘅呢個裝修得幾好，坐得好舒服嘅感覺，係嶺南天地嗰度啊都有。可惜咧就係落雨嘅，如果唔係都應該會幾旺㗎，好多集市啊，即係好玩唔好玩係一回事。
仲有冰糖葫蘆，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魚燈，係啊。呢邊又有冇魚燈？魚燈咪就係呢邊嘅咯。係啊，咪就沙灣呢度嘅咯。魚燈啊，即係嗰個全運會嗰條啊。係啦，鰻魚。何世良藝術館咁啊，正如先頭所講，呢度係姓何㗎，沙灣何氏啊。啊，何生咧就係、主要係磚雕。呢度咧見到裏邊係有塊磚，應該就有何生嘅作品啦。哇！有個花籃咁喎，可以雕到。佢用工具呢個人士係，哦呢度係有講佢用啲咩工具嘅。佢唔係用電鑽嗰啲咁嘅喎，越落越大添嚇，市集都冇人㗎，保安哥哥都喺度休息啦。嗱呢度啲樹大咧就有好處嘅，村民就可以坐喺樹底喺度唞涼同埋避雨，然之後仲可以灑落一番。呢棵榕樹嚟㗎嘛，呢兩個村口。大榕樹啊！村都有呢啲大榕樹啦，榕樹頭啦，咪真係。榕樹頭嘅冇錯。多啲好有特色嘅餐廳喎，薑埋奶雪糕又有啊，比之前係要多嘅，又有炸乳鴿。好啊！你飲咗會唔會瞓唔着覺先？9蚊9，哦好啊嚇！雙皮奶唔食啦係嘛？但係雙皮奶好多人，呢度可以咁自由咁坐喺度，但係冇位喎，坐滿啊！係啊，冇位啊就係。又或者呢個龜苓膏，龜太龜苓膏，呢度又有一間靈牛展館啊！水牛不如試下呢間啦。水牛奶甜品店。係。養牛第一人，養牛姑娘係嘛？牛初乳一個，一個雙皮奶係大碗啊12。紅豆就唔係你喺度食又唔使睇瓶裝嘅，瓶裝係打包嘅。哦，係啊係啊，你話雙皮奶我哋會上俾你嘅。好啊好啊好啊。係小食類。哦，小食都好多。係咯，魚皮啊，雞中翼，有時候冇食飯食呢啲都夠飽嘅，同埋都企理嘅呢度。即係如果你話冇食咩燒鵝乜嘢，好似啱先咁樣咁咪。不過我都係中意燒鵝多啲嘅。呢啲係小食類。呢啲小食類。有湯麵、西米露，不過嚟到番禺順德啊，好多啲嘢食嘅。好，佢呢個咧就係牛初乳啦，咁有趣嘅喎。佢順德都唔見多有嘅，好似係。但係佢咁樣整好嘅，因為另外咧仲有呢個咧就係雙皮奶啦。你淨係睇個面頭呢一浸已經知道得㗎啦，係啊，唔會輸㗎啦。個巢皮㗎嘛，一定係要5蚊豬腳薑都有。我食雙皮奶咯，又睇下同順德嗰邊嗰啲有冇唔同啊？好結，好結。雙皮奶好靚，有雙皮奶可以喎，可以喎。我又食過雙皮奶。可以喎，可以喎。啊，以我嘅水平咧，就食唔出同順德啊、大良嗰啲有好大分別啦啊！個面頭又係一樣係咁樣巢皮㗎啦，裏邊咧一樣係咁樣結㗎啦，係咪？可以喎。哇！咁奶嘅。通常雙皮奶咧，你梗係食翻啲熱㗎嘛，但係就算凍嘅都唔會話冚住咗啲奶味嘅。好奶，你試下我個。係嘛？嗰種奶嗰種酥味啊，好鬼濃嘅。即係仲酥嘅添啊！係啊，奶香啊！緊要。奶好濃啊！好濃啊，係啊！啊，你好細細羹。好酥味係嘛？係啊，正宗啊嘛，正宗好有奶味係。正宗嘅，我哋唔加水嘅，所以真係一層一層。呢個好啊。凍嘅口感就有嘅，如果熱嘅口感係冇一層嘅。係。係啊。哦，咁樣。係啊係啊。你自己一熱佢嘅話係溶咁啊，溶就變咗冇層。哦。我自己養牛啊。係啊，中國養殖長手位我哋老細。咁犀利！喺番禺定係邊度啊？廣西
廣西水牛嚟嘅，係啊係。哦，呢個好好，哦，你試下呢個。係好正一食唔到我哋嘅口感，嗱你不妨去其他度試係啊下，冇我哋嘅奶咁靚，咁啊絕對嘅。，喂，喺好食幫我哋做下宣傳先得㗎。喺老城區開間啦，係喺老城老城區區又唔得啊！邊有點啊？你要買埋我哋呢個養牛姑娘同我哋養牛姑娘，宣傳梗係啦好啊好啊，你喺老城區開間啊又嘛，便宜，係啊個價格都好好。梗係啦，最平我哋呢度嘅最優惠，好正喎個大件呢個好格抵食我哋所有嘢都真係嗯嘅，值得你試嘅。皮好都好犀利啊，呢個好好，唔使去順德食，係你哋講真，社區有冇啊？係真係，特登係為你而開間啊！呢度大班人幫襯喎，哇係咪？搶住食啊！唔啊，係啊，咁你同我哋做晒宣傳啊！我呢度沙灣4星級嘅，唔係咁係，嗯， 5星嘅旅遊景點啊！哦咁咪做下宣店鋪租4A 啊，升 5A 咗級啦！我又升級啦。升咗級啦！你唔知啊，仲話沙灣人添你仲，你冇講嘢啦你。原先我哋都係因為咧落雨啊，隨便揀間啊，都幾好嘅真係有。同埋一入到嚟見到嗰邊嗰一碗碗已經知道，誒，我哋而家打包㗎。唔使啊，打包唔使嗯，我哋翻到去，先頭仲食剩好多燒鵝啊嗰啲都未曾。咁我哋有保質期3日嘅，咁你今日食唔晒，咪聽日食就係啦，係嘛？雙皮奶幾揀得好，咁難過嚟，係啊，唉你真係啊！嗱仔你去順德呢啲飯碗最好係啊又係嘛？又傳統係嘛？我哋翻去市區嗰啲咧都係攞個膠雞公碗碗。仲靚啦，又傳統。係有啲似順德嗯嗰個奶皮夠厚啊，最好厚食過好食啊！好結，嗯，唔使講嘢㗎係嘛？上下九嗰啲都唔做奶皮啊，白自溫，然就會嚟㗎啦，食過好食係嘛？唔錯唔錯。都唔係雙皮奶，單皮奶啊，冇食完咁咪唔貴喎，23蚊呢兩個收，應該呢個係13，呢個係10蚊，我哋未食過10蚊啊。 10蚊啊， 10蚊未食過，通常都係12、11已經係好平㗎啦，再平啲嗰啲就唔得嘅嚇。10蚊呢個性價比亦都係非常非常之高嘅嚇。嗰個奶皮好正，嗯，呢個係。呢個梗係啦，佢仲有個碗咧，一定係要用呢啲嘅。我哋翻去上下九，太熱底嘅啫，嘅。梯底冇咁大碗，你嗰度都仲咩？係仲好食。係梯底係我認為已經係最好嘅係啊，呢個已經係唔使去順德。我就分唔到有咩唔同啦嚇。呢度仲見到呢種地磚啊，就算落雨咧，佢都唔會好跣㗎。喂，細個係呢啲地磚啊，啊，呢種已經係未算係最舊式嗰種啊，最舊式嗰種用吸水，倒杯水落去，好似成杯水唔見咗。係啊，呢度仲會見翻杯水嘅，就係呢個啦。我哋幾好，真係意外收穫，唔錯唔錯。其實因為太大雨，你揾個地方坐，所以始終都係會想食雙皮奶嘅。去啊，皇后嗰度。係啦，唔係話唔好啊，嗰度太多人啦。咁啊，真係試下呢杯幾好啫。雙皮奶好食啊！阿老闆娘又好傾，係啊，佢仲要10蚊嘅。 10蚊啫喎10蚊啊！我未食過10蚊啊，都唔好講品質先啊，淨係講價錢啊，都未食過10蚊。順德嗰邊嘅，嗯，冇錯冇錯。又平又好食啊！係，我哋繼續慢慢周圍行下睇下啦。嗰啲雨勢又好似細啲，不過呢啲雨都係咁噶啦。佢又唔會話一落就好瘋狂，落到水浸啊，慢慢落咁樣樣嘅。周圍行下，啊呢啲集市咧就都幾旺嘅嚇。集市啊！係啦，就買呢啲咁啦，係啊。係不過相比之下，我就更喜歡雙皮奶啦，就係咁啦。 10蚊雞咁嘅品質。嗯，我呢間都幾旺嘅喎。梯底啊！係，已經我又分唔到有咩唔同啦，已經係同梯底，好厚啊奶皮。咩喜歡用可以魚餅啦，呢度有魚餅賣煎魚餅嚇，煲仔飯喎新開喎呢個好似，啊多翻啲嘢食就好咧。因為我哋廣東人咧，又或者遊客嚟廣東遊咧，係會真係為咗一種食物而去一個地方㗎，真㗎。咁啊你睇下西華路都係啦，全部都係網紅店，有幾間。我係叫佢喺西華路開。啊！喺西華路開間就好啦。好食佢爆啊啦！唉，想唞下都難啊，真係。嗱，你賣翻10蚊一碗咁嘅質素真係。
嗰個咩啊上下九你都真係都勁啊嗰度。哦，呢度仲有個蒸氣火鍋啊，新開嘅呢個又係同福酒家，咁啊係啊新開嘅呢個。食雞煲㗎。係啊，雞煲啊，牛肉火鍋套餐129雙人，或者雞煲129。哦，佢嗰啲係起咗骨嗰啲雞肉咁啊，加埋個蛋落去烚咁啊，都幾企理喎嚇，仲食緊添。真係都大家熱情不減喎嚇，咁大雨啦，大家都仲喺度行緊喎嚇。啊！呢啲地磚咧落雨唔怕，唔會積水嘅。義工嚟搞衞生啊，夾啲垃圾啊，怪唔得地鐵乾淨到咁凄涼啦。係啊，有兩個蘋果。專登掉落去。係啊，保佑平安啊！嗱，我哋原先諗住。原先就係嗰度。行遠少少就啱先嗰個。幾好。姑娘。幾好，老闆娘又好傾。係啊，本地人啊，最主要。係啊，佢有本地人嚟嘅，所以咪賣咁平咯。係啊，10蚊雞佢話個老細喺個廣西養咗好多。嗯。哇！不過呢啲雜誌咧嚟嚟去都係呢啲咧，冇乜吸引力嘅啫。你整下嗰啲咩燒餅啊，可能都仲好啲嘅，係咪？好難嘅。嗱，之前我咪嚟呢個餐廳食過，而家執咗笠啦，好貴啊！而家就變咗酒店係嘛？總之啦，執咗笠咯。三黏堂咁啊，裏邊咧就係種咗一個三黏嘅一棵樹啦嚇，有結果嘅。佢係好似一個楊桃嘅，以我水平。三黏咪即係楊桃。唔但係我問唔係咁咩？我問過。唔同，三黏酸好多。係，你識啦。我問過裏邊舅父有一嗰個靚女，靚女就話：我俾你試下，有冇咩唔同？我就試唔出。有冇搞錯？佢摘咗一個出嚟。酸嘅嗱，門口嗰棵咪三黏咯。哦，就係呢度嘅。何氏福祖堂全部都姓何嘅。啱先我哋問下老闆娘，老闆娘都話係呢度好多姓何。街區呢啲係新整嘅喎，彩瓷。哦，唔係博彩嗰啲彩瓷喎，廣彩瓷燒製技藝啊，嗰度寫住係粗嘅。個天氣都唔係太穩定啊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嚇。喺前邊往左轉咁就係我哋嘅停車場嚟㗎啦，都幾方便嘅。其實在不穩定啊，咁我哋而家都翻去啦，去攞車。咁啊，今晚繼續翻去食燒鵝咯。翻到嚟廣州咁啊，有機會嘅話，咁啊過嚟呢行下。尤其如果你係祖籍係番禺嘅話咧，如果你係祖籍係番禺，不單如此，仲要姓何嘅咧，我哋強烈建議大家翻嚟呢邊行下㗎啦嚇。地鐵站打車啊，各種各樣都唔係太麻煩嘅咋。不過就呢邊就唔係好近地鐵站嘅，要打車嘅。翻到嚟荔灣區啦，冇落雨啊！前邊啊依舊係塞車。